一味話個壞女孩係你個夢中情人，佢個樣點㗎？我得佢張相咋？唉，咁啊掂晒啦，等我殺100幾十份，唔使3日就揾到佢啦。就係呢張，係啊，咪就係佢咯。咁沙膽，以你副尊容想追我啊？冇咁簡單嘅，除非你打贏我啦，我哎呀！未到，我跳，我再跳，哎呀，冇事，衰咗，咪走啊！阿波，快啲，仲有得走，掹實啦！哎呀，係你係，呢邊阿波，你上，拜拜。雙手一起亂透我，猶如濃酒懂得怎醉醒我。我知他的打算，人卻不走遠，夜幕求我別共愛不可。夜會靈感幾分解，人之熟裏暗裏也想變壞。女人樣樣嘢都好啊，最需要一樣嘢咩啊？就係打麻雀。啱聽咯。嗰個竹姑精咧上緊嚟啊！佢啊最憎人打麻雀噶嘛，我話俾佢聽，我唔識打麻雀噶。八婆，我抌咗佢落街等你哋打啦。最多咪執翻。好，我睇咗佢睇你點啊嗱。喂，阿友佢，我打贏你係點啊？憑你好，你打贏我就乜都得。輪到我摸牌。幸運之神永遠降臨喺我身上，又食清一色喎。喂，得未啊？咁耐嘅？得啦。1萬，6筒，9索，食糊啊！咪住，13腰，大晒。咪亂嚟啊！你接住，呢邊啊，呢邊接住，咪喐，接住，你嘅，你開錯啦！你唔好咁樣啦，阿友啊，我唔係有心呃你噶，我發誓，我以後唔打牌。夜會靈感幾分解，人之熟裏暗